嗱，好啦，咁啊26年啊考咗呢條咁嘅新題，比較新嘅題型咧，尤其是 B part 嗰度。咁佢做咗啲咩咧？佢大咗咗10倍啊！呢個好緊要嘅，即係我哋個 x 同 y 係兩個都係大咗咗10倍之後 measure 個 pH。咁而家本身係升 pH 咧，大咗咗10倍之後，發現咧個嗰個 pH of x 咧升得高過 pH of y 喎。喂，升得高咗，咁點解佢 strong acid 咧？點解 pH of y 升得冇咁高？即係喂個濃度 of x 咪多啲咯？After 個 dilution of 個 weak acid 係啊，點解會有個咁嘅情況咧？呢個叫 same pH 嘅關係咧，其實咧係之前上堂都成日都講㗎啦。我哋成日都話強調話有機會會考啊，有機會考咁點知真係考咗啦。咁但係佢冇引真係考你點解佢呢個 Y 係個 weak acid 嘅？咁但係你要認識埋呢樣嘢啦。其實 OK 咁啊，其實我上堂咧就講過啲方法去 distinguish 嘅，咁所以你要聽多次咯。OK，咁咧呢度咧就係咁嘅，咁佢就係refer 個 pH of 個 x before and after dilution，佢點解係 strong x？其實如果呢個嘅 marking 係好容易去掌握到啫，咁啊你見到啦，佢大咗10倍之後，我哋個 x 嘅濃度應該係得除咗10噶嘛，係咪？因為 x 係一個 completely ionized water 嘅一個 x 嚟啦，OK？係咪？X 如果係 completely ionized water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哋 X 咧，其實咧佢係單箭嘴會變成一粒 H 正嘅 cation ion 啦，而且 A 個 anion A 負啦，因為佢冇到 basic X，一粒 X 係出到一粒 H 正嘅啫。OK，咁樣嘅情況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呢個佢喺呢個嘅 dilution 即係呢個嘅 aqueous solution of X 其實已經係 completely ionized 㗎啦。所以當我哋個濃度 of X 除咗10倍，亦即係會令到我哋個 hydrogen ion 個濃度都會係除10倍。咁咧，所以咧就會令到我哋個 pH 咧係上升咗1㗎嘛。你諗下啦，原先個 pH original 個 pH 係點計啊？就等於我哋個負 log 我哋個 H 正嘅濃度 original concentration 叫0，H 正嘅 concentration 嘅 not 啦咁樣啦，咁就等於2.4啦。OK，咁但係而家嘅 after dilution，因為佢係一個 completely ionized water 嘅一個 acid 啦，咁所以佢咧係個 after 個 dilution 嘅時候咧，我哋個 H 正嘅濃度咧係除咗10倍啦，咁即係呢個 H not H 正嘅 not 啦 over 10啦，咁所以個 pH 咧就會係負 log 呢嚿嘢啦。咁啊，等我褪翻啲位俾我寫翻啲嘢先。咁啊，等於負 log 呢嚿嘢啦。咁負 log 呢嚿嘢你自己計下啦。咁其實咪就係咩啊？咁啊就係呢個叫做咧，我哋個負 log H 正嘅 not 啦，再加翻1咯。咁啊，所以就會等於2.4加1就等於3.4。所以其實你最緊要 refer 翻個 pH 去答翻人。佢做咗 dilution 之後咧，佢個 pH 咧就由2.4升咗做升咗一格升咗加咗1啦，by 3.4 after 一個 tenfold 嘅 dilution，即係 dilute 咗10倍嘅一個情況，所以佢就 strong acid 啦。OK，咁呢個就係 strong acid 發生嘅情況啦，因為佢已經 complete ionized water 爭佔咗嗰個係啦 H 正咧，唔會即係個濃度 of X 除10咧，個 H 正濃度都會除10嘅，唔會有任何改變嘅。咁呢個就 X 咧好簡單發生嘅事。咁但係 Y 啦，發覺喂點解佢個H 正邊個 pH 升得少少又唔係升10，即係升1格嘅咧個 pH？咁唔莫非佢個濃度 of H 正？如果係即係 pH 係升得少啲噶嘛，increase 嘅 pH 係 lower 噶嘛，smaller 噶嘛，點解升得少啲咧？係真係代表住咩啊？H 正嘅濃度個 decrease 啦，係 in 一個 smaller extent 噶嘛，佢 decrease 得少啲噶嘛，係咪啊？咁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情況，佢會個 H 正嘅濃度 decrease 得少啲咧嚇？咁其實咧個原因就係我哋呢個 Y 係一個 weak acid，Y 係一個 weak acid，佢係 partially ionized to give H 正 in water 啦，仲有個 anion of 個 acid，我哋叫 B 負啦，OK，佢望到 basic acid 又係出咗粒 H 正嘅。咁點解個 partial ionized 就會出得少啲？其實係 我哋要 refer 翻一個叫 chemical equilibrium 嘅一個極去解釋嘅。嗱，咁我哋諗咯喎，喺呢個咁嘅呢度係 AQ 啦、AQ 啦、AQ 啦，我哋加 dilution 啦，加水令到我哋個濃度去係除咗10倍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個濃度除10倍係都係除咗 dilute 緊個杯 Y 嘅 solution 個 Y 嘅濃度係除咗10倍之外啦，H 正嘅濃度都會除咗10倍。佢嘅 anion 嘅濃度都會除咗10倍喎，因為呢個 aqueous solution 入邊呢三者係 coexist 噶嘛，in 呢個 equilibrium system。
咁係啦，咁所以咧咁所以三隻嘢嘅濃度都有改變。我想問點樣睇嗰個 equilibrium 嗰個 position 嘅改變啊？嗱，咁你就要 reference 我哋個 QC 啦。咁啊，QC 係等於幾多啊？我哋就會等於咧，我哋全部嘅濃度除咗十倍啊嘛，咁就十分一咗我哋原本嘅 X 正嘅濃度啦，X 正 not 啦，十分一咗我哋個原本個 NR&B 負嘅 not 啦，再十分一咗我哋個 Y 嘅濃度個原本個濃度 Y 嘅 not，咁就會等於乜嘢啊？咁咪會等於咗十分一 of 我哋個 X 正嘅 not 啦。B inner 兩粒啦，同埋 Y not 啦，咁咪真係原先呢個我哋原先喺即係 ionize 嗰時個濃度，咪即係個 equilibrium 嘅濃度，咪即係我哋原十分一惡咗我哋個 Kc 咯。咁你會發覺計完個 Kc 出嚟咧係細過 QC 嘅喎，咁你都知啦，Kc 細過 QC 就代表咩啊？我哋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咧係會 shift，equilibrium position 啦係會 shift to 個 right 咯，係咪啊？OK 吧，佢係會 shift 佢個右手邊啦。咁我哋開多張紙去睇下。咁我哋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 去右手邊，咁同個 pH 有咩關係啊？咁你可以畫翻一個咁嘅 graph 咯喎。我哋個 X 性嘅濃度隨住時間嘅變化嘅 graph。OK，咁一開始咧，我哋畫兩條 curve 出嚟啊。strong acid 咧用呢度啦，strong acid。我哋如果個濃係啦，就大咗咗十倍，strong acid 個acid 大咗咗十倍，個 X 性都會大咗十倍啦，令到佢本身個濃度 of X 性係 X 性嘅 not 啦，咁佢咧就會跌到咗十分一 of 我哋個 X 性嘅 not 噶啦，呢個就會係我哋咧 strong acid 發生嘅事。咁跌咗落去之後就冇任何特別嘅事發生噶啦，係咪？因為佢 strong acid 佢唔會再有任何咩 equilibrium 啊 reversible reaction 嗰啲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ing。咁鑑於佢兩個 x 同 y 咧係一個 same pH 嚟㗎嘛，係咪？佢兩個 x 同 y same pH 咧，佢其實咧就代表有咩啊？有一樣嘅濃度 of X 性啦，所以原先嗰杯 Y 嘅 weak acid 嗰杯濃度 of X 性嘅 X 性嘅 not 啦，呢個同上邊係一模一樣㗎，應該都會係有一樣嘅 X 性嘅濃度，呢杯係 weak acid。咁佢做咗 dilution 做咗一個十倍 dilution 就會都係一樣跌到落十分一 of 我哋原本嘅 X 性嘅 not 嗰個濃度啦。但係之後我哋知道佢喺我哋跌完之後會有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 去右手邊，shift 去右手邊真係點啊？我哋會令到佢會補償翻更多嘅 X 正同埋個 N-B 負，即係個 position 咧，佢係會咁樣個濃度 fixture 係會咁樣上翻去㗎。當然啦，又係唔會上到原先嘅喎，因為你做咗大腦巡理點會係全部可以 shift 翻過去變翻補償翻100%嘅 X 型咧，因為唔得噶嘛，因為佢 reversible reaction 佢 coexist 噶嘛，OK 話，咁佢哋唔會有100%變晒做 X 原先有咁多嘅 X 型啦，咁所以佢補償翻少少，OK 吧，都會補償翻少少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after 我哋咧點樣 distinguish strong 同 weak acid with 個 same pH 就係咁樣做啦。我哋可以係做一個 dilution 啦，大家用緊 same amount of water 做一個叫可能嚟 tenfold 嘅 dilution，即係 dilution of 嗰兩個 strong acid 同 weak acid respectively 啦，with 個 same pH，我哋做一個 tenfold 嘅 dilution。咁你會發現咧，我哋 after dilution 咧。其實咧個結果就係 H 正個濃度啦，現個 weak acid 係反而咧係 higher 啦，高過我哋嗰個定我哋個 strong acid 嘅，OK 喎。咁個原因係點解啊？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咧喺呢個 weak acid 佢呢個嘅 ionization 咧係一個 ionization 啦，係一個 reversible 嘅 reaction。咁 reversible reaction 即係佢做 after 佢做一個 dilution 嘅時候咧，做 undergo dilution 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叫做咧嘅 equilibrium 嘅 position 啦，of 個 ionization of 呢個叫做 weak acid 咧，其實咧係會 shift 咗
去右手邊嘅，shift to 個 right 嘅，OK 嘛？咁我 equilibrium position of 個係 ionization of weak acid shift to right，即係代表住啲咩啊？如果你用翻係啦，唔用 equilibrium position 去講，即係有啲 unionized 嘅 Y 啦，係會去 further ionize to give 更多嘅 H 正啦，give 翻一個 higher concentration 啦 of 個 H 正嘅。OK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個結論咧 of 咧個就係咧我哋去點咧去做去 test 去 distinguish 咧，我哋咧個 method 去 distinguish 咧就係咧靠咩咧？就係靠 measure 個 pH of both acid 啦，after 個 dilution 嘅，OK。度翻個 pH of 個 both acid after 我哋個 dilution 啦，咁我哋會發現咧個 pH 咧，嗱你知道啦，H 正嘅濃度 in weak acid 會高啲嘅話，就代表住咩啊？就代表住咧我哋咧個 pH 係低啲啦，after 個 dilution，OK 吧？咁所以 pH of 個 weak acid 啦，after 個 dilution 啦，OK，佢係咧會細過 strong acid 個杯嘅 pH 嘅。而佢係啦，即係細個 strong X 個杯嘅 pH，即係個 pH 嘅 increase in 個 pH 啦，in 一個10 fold 嘅 dilution 啦，假設佢大咗10倍啦，咁佢係個 increase 咧係會係細過一嘅，因為佢會有啲 unionized 嘅 H 型 molecule，unionized 嘅 acid molecule，sorry 啊，就會再 ionize 翻出翻更多嘅 H 型咯。咁啊係啦，呢個咧我 hope 你咧係learn 到少少嘢啦。OK，咁啊呢度呢條片我都會係啦擺喺 public 啦去教翻大家。我覺得呢個地方咧好多人咧學，亦都好多學校咧係 miss 咗呢樣嘢。而呢個係所謂 same pH 個咁嘅叫做彩蛋啦，喺呢度咧喺呢條問題2026嘅問題咧係未曾咁樣去考過嘅。係啦，咁啊，I mean 即係2026之前啦，咁但係其實係喺2021嗰時已經係加咗落嗰個 learning activity of 個 syllabus，所以係一定咧要識㗎。咁而佢咁樣考，未考，即係 exactly 考啊。佢淨係問緊你點解 X 係 strong X 啫嘛。所以咧，我為免咧佢一定會有一日會一定考呢個 concept 咧，其實咧我就會教定大家先，係啦，希望大家學到嘢。咁啊，Ivan Zhu Education 啦，就係咁，多謝大家。